我是黑貓。今日咧就係要教你啊，點樣去練你嘅追擊啊！好，開始啦！咦，等等，我用我阿妹嗰部機，然之後用錯咗。我而家追擊好渣噶，啱啱咧就係卡一下，所以個頭咧穿過咗過去，我都唔知點解嘅。好，而家換咗啦。點樣練咧？就係要叫佢去呢個位啦。嗱，你都見到噶啦。然之後咧，用個跳板喺度跳，要入私人服務器嘅。慢慢咁射。啊，都話我好渣噶啦。你望下，我打到爆。耶！嗱，然之後佢咧可以去其他位置。你可以將佢變成追擊。哇！大師。我冇得手機。你唔好叫我幫我去播啊！你叫魚掌啦。就係咁樣啦。你可以用其他練法嘅，喺大廳嗰個訓練器嗰度練都得。睇唔到啊！阿哥又打嘅點睇啊？正我係拍緊片啊，唔該。集急片。你可以叫佢喺中間嘅，然之後咧唔好用追擊啊呢度，因為就算佢開自動咧，都有個位置嘅距離。嗱，我而家練緊嘅。我同呢個唔該啫。啊！哎呦，跌落街啦你 ！No that way。作下弊先。我冇開自動。哦，贏咗！繼續。去嗰度啦，飛去嗰邊啦。即係後邊嗰個係你動開枕頭抱佢咧，抱佢睇一飛。如果小刀嘅話，下一集我教你啊。小刀一定要喺大廳嗰度啊，就咁練下得噶啦。但係你都要去實踐一下嘅，就係叫你嘅小號，然之後咧企喺隨機位置，然之後咧你就或者叫其他人啦，咁樣好啲嘅，叫其他人。然之後咧你咧就可以唔知佢嘅位置啦，然之後咧隨機行下見到佢，你就可以背刺。然之後咧練你嘅反應。唔好自己撳啦，你又唔識撳。嚟啦，開始。耶，贏咗。好啦，就到呢度。